Cherry 啊，我哋約咗出去10分鐘啦，你可唔可以放低電話一齊傾下偈啊？等，我就嚟復完㗎啦，你等多我一陣啦。好啦。經常啊，頭先喺 WhatsApp 嗰度同啲朋友講，我哋復活節有個活動一齊去玩，佢哋明明都傾得好興奮㗎嘛，但係我一提佢哋話啊，我哋要做嘢㗎喎，跟住就冇人應我啦。你唔覺得我哋平時喺社交媒體入邊有千幾個朋友，但係我哋淨係知道咗佢一啲嘅嘢，好似又明白啲多啲，但係實際上冇乜聯繫㗎。係啊，我明啊。呢個究竟科技咧係令我哋大家連結得更加好啊，定係令我哋更加孤單呢？其實咧，我哋喺心理學入邊講咧，我哋人咧就有分為強連結同埋弱連結嘅。我哋嘅弱連結咧就講緊我哋社交媒體入邊下 like 啊、share 下 post 啊、留下言嗰方面嘅，呢啲其實全部都係泛泛之交嚟㗎。我哋只不過單向咁樣同啲人聯繫緊嘅啫。我哋更加重要嘅係強連結㗎。咁但係我頭先 WhatsApp 嗰啲就係弱連結啦。係啊，你仲記唔記得我哋讀心理學嘅時候有個三角形㗎？馬斯洛嘅嗰個三角形啊，讓我哋好需要呢個嘅社交嘅滿足感㗎。呢個講緊咩咧？就係我哋需要愛啊！我哋同我哋嘅屋企人啦，同埋好親密嘅朋友啦，甚至我哋同另一半去建立呢個愛嘅感覺。第二個咧，我哋好重要嘅咧就係朋友嘅關係啊！我哋要朋友嘅扶持啦、關心啦、支持啦、陪伴啦呢陣嘢啦，同埋第三樣嘢咧就講緊咧，我哋需要喺一個群體入邊咧建立嗰種歸屬感啊！我哋有呢三樣嘢嘅時候咧，我哋先至可以滿足到我哋嘅社交需求㗎。我明白啦。咁所以我哋應該要利用科技令我哋建立更多嘅強連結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哋就會變得好似好孤單咁咯，同埋個社會入邊咧就有好脫節嘅感覺啦。所以咧，科技咧係可以幫助我哋變得親近，就睇下我哋點樣去運用啦。冇錯，社交媒體俾我哋嘅係弱連結，但係我哋真正需要嘅係強連結。咁我哋點樣先至可以建立強連結㗎？我知道啊，下次咧，如果我喺 WhatsApp 或 IG、Facebook 見到啲朋友話佢哋好傷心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可以即刻拎起個電話約佢哋出嚟見面，就好似而家我約 Vincent 你咁咯。哇，好嘢飲杯！但係 Cherry 啊，我哋平時咁忙碌啦，除咗我哋頭先話可以見下面之外，仲有冇啲咩方法可以幫助我哋建立多啲強連結㗎？梗係有啦，例如同埋公司嘅同事你買開咖啡嘅時候，可以順便買多杯請佢哋飲啦。你亦都可以多啲同你嘅同事一齊食飯啦，記住佢哋一啲特別嘅日子。另外都可以係間唔中俾一啲小驚喜、小禮物俾佢哋㗎喎。同樣對住屋企人都係一樣嘅，同埋朋友都係嘅。好，如果我哋其他人都會有其他更加建立呢個強連結嘅方法嘅話，不妨喺我哋留言區入邊留言，同我哋一齊討論下㗎。如果你想知道更多點樣可以成為一個更好嘅自己，同我哋一齊努力嘅話咧，可以留意我哋呢一個 Better Me 嘅 channel， 我哋會陸續都有啲分享俾大家，教大家可以點樣成為一個更好嘅自己㗎。留意我哋 Better Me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